呢間 boutique 3房獨立單位，客廳。呢間3房屋就994尺，咁就有個 utility cabinet， 裝到好多嘢 ，fuse 箱啊，全部都喺晒度啦 ，WiFi 啊 ，router 啊喺晒度。咁廚房。咁啊好多吊櫃，不過台面就好似好唔夠啦。即係如果我哋擺埋呢個微波爐、air fryer 呢個電飯煲、熱水煲、咖啡機，個 boiler 就喺度。洗手盆都 OK， 有1.5升半。AG 爐具，low frost 雪櫃啦，見到啲箱蓋，再睇多一次個 utility cabinets。最入邊就係 Sanusi 嘅品牌，睇多次門口個位置，都其實 OK 幾舒服。再睇多次嘅客廳 lounge。其實都幾尷尬少少，因為如果電視機擺喺嗰度，咁就因為呢個係門口位，其實坐唔坐到個梳化喺門口，咁係咯，道門喺正中間。OK， 咁而家上樓上睇下。都好嘅，樓梯有窗，呢間應該係3號房啦，細細間，一個窗。呢間係2號房，sorry 呢個應該係1號房，因為佢呢個單位係冇套廁嘅。咁其實都好嘅，因為個主人房就可以大啲啦。
主人房依然都係有 thermostat 啦，同其他發展商一樣啦，都好大個位做衣櫃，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好，咁啊睇完3號房、1號房就睇埋有個雜物房喺度啦 ，store room 啦。樓梯頂亦都有個 storage 喺度。OK， 呢個樓梯頂，咁就跟住係2號房。睇睇出邊嘅環境。最後就睇睇個 shower room，咁佢一樣啦，就有 shower 同埋有 bathtub，咁都幾好嘅，因為 bathtub 都有一個 shower 喺度。跟住我哋又嚟睇另外一間，就係叫做 L'Oreal， 咁就係都係3房。佢呢個 development 全部都係3房嘅 showhome 嚟，全部都 detach。咁出邊應該都見到一個 WC 有窗嘅，咁就都 OK 啊。望下呢間就1036尺，大過 The Teak 嗰間。咁今次嘅 lounge 係咁樣形式。樓底就一般高啦。啲手指都掂到，咁唔係話真係好特別高。個廚房做少少 countryside 種味道，有 skylight windows。3隻，咁有啲人就話擔心呢啲 skylight 到時點樣閂窗簾咧？其實咧，而家新款嗰啲咧係可以安裝電嘅 solar power 嘅 blinds。solar panel 可以自己控制嗰個開關。我想睇下啲房先。3號房細細間單人房，唔係好大。呢個就2號房。有個衣櫃位喺度，咁我睇下主人房。咁主人房就比頭先嗰個細啲嘅。但係咧，就因為佢有多個陶瓷喺度，咁個陶瓷呢邊就黐洗手盆下邊有個櫃，吊櫃嚟嘅，跟住有個 shower。
最後嘅睇返個 bathroom， 就 bathroom 一樣有個 shower 包埋，就 included 嘅，我黐冇牌子嘅，只係牌子。好，最後一間3房嘅，另外就係3間都係3房嘅 show home。咁都 OK 嘅，因為好多人都唔中意睇4房。首先入嚟，同其他啲一樣，都係咁耍大嘅啦。因為其實呢間都係1080尺。咁今日我哋睇個3個單位，就一個990幾。一個就1030幾，一個就1080幾，個尺數唔係爭好遠。咁我喺睇間隔啦。咁門口有個 WC， 洗衫。呢度就個廳就大咗少少，有少少覺得似 Bellway 其中一隻積咁樣。咁呢個就會台面多啲地方啦，可以擺多啲嘢啦，冇咁逼傑。價錢我晏啲會擺翻喺個 video 入邊，打翻字幕出嚟。佢哋又中意喺呢個位就有個 utility room 咁樣。上樓上望下先。咁呢個樓梯就冇窗啦。Bedroom 3。細間 single bed， 跟住呢個就係 bedroom 2， 都細間。不過個好處就係佢至少擺晒衣櫃喺度咧，咁各位都會睇到哦間房擺衣櫃之後有幾多位剩，咁都叫做合理。睇睇後邊啲鄰居嘅地方點樣。環境都 OK， 幾好。呢個地盤就似乎係有分高低斜嘅，不過佢就鍾意做啲 retaining wall。咁你見到啲磚牆，咁就係 retain 翻啲泥土喺度，咁就變咗大家啲花園都唔會太斜啦，同埋去水都叫做合理少少。即係希望啊，呢個係個設計上嘅嘢啦。做唔做到效果就唔係好清楚，但係值得可讚嘅。呢個我唔開啦，因為好明顯佢鎖咗，應該係士多房。呢個樓梯頂嘅half height，哦個波啦擺咗呢度，咁都幾得意喎。Family bathroom 就係連埋 shower 啦，隻磚都幾靚，就唔知 Tara 係咪 included 定係要另外加錢。
花市主人房都幾闊大，咁有夠地方擺張化妝台，鏡窗就單一隻窗，但就3格。咁啊，主人陶瓷都靚啊，其實。整翻個 rainforest 喺度，俾各位用，麻麻地鍾意用。